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網站睇下二手嘅公路車啊，買得啱嘅話就係執到寶啦，買得唔啱嘅話就分分鐘係幫人收緊垃圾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Chris 啊，今日就同大家睇下呢一啲嘅二手賣車盤啊。咁其實買一部二手嘅公路車翻嚟，如果買得唔啱嘅話，係買咗一啲有暗病嘅踩坑盤咧，分分鐘你買翻嚟然後維修完之後嘅資金夾埋嘅所有嘅預算啊，係買到一部新嘅公路車都唔定嘅喎，係啦。咁究竟會唔會踩坑呢？咁我就揀咗旋轉拍賣嘅依個網站啦。咁因為依個網站都比較出名啊。咁呢條片唔係廣告嚟嘅，大家可以放心啊。咁就重點睇下入面嘅二手公路車。我睇完之後咧，我會分享翻我自己嘅睇法，覺得呢一啲嘅車會係點咧？咁我覺得，有啲興趣喎，就撳入去睇下，就係咁啦。咁睇下依部先啦。係啦，咁我隨機撳嘅啫。咁望落去依部就係Specialized 嘅一部頂級鋁架嘅公路車嚟嘅。咁以前有一期咧都幾多人踩依部嘅公路車嘅，不過嚟到依家咧，因為碳纖維嘅公路車個預算嗰方面咧，唔需要去到咁高就已經買得到啊，所以都少咗人去揀呢部嘅公路車啦。係啦，咁啊分享翻少少背景啦。咁睇下個內容啦。咁啊限定款紫色添啊，全車冇暗病啊，定期清洗啊，睇上去都乾乾淨淨啦。不過咧，隻顏色就唔係我中意嘅紫色。雖然我自己就都係踩緊紫色嘅公路車，不過佢呢一隻紫就唔係我中意嗰隻紫，同埋我唔中意佢前面斑馬嘅花紋啊。好啦，睇埋呢一部先 Merida。破風啊！哇，一部非常之耐嘅 Merida 嘅破風公路車，係冇內容嘅啊！咁啊，就一部咁樣公路車，冇乜特別。好，下個睇下有冇啲咩頂級公路車先，望下先啊！都係 Merida 啦，以前特別多人踩嘅，咁都睇得出個款係比較舊款嘅 Pinarello 嘅，多埋 F10啊，價錢亦都係非常之平啊！會唔會係開心版呢？係啦，直接標記埋啊 TB 啊，又或者打明係開心版咧，即係仿製呢個 Pinarello 嘅車架嘅，係啦，咁都跟咗好多嘢啊，價錢合唔合理就自己定啦，始終唔係真嘅。以後有部 Dogma 睇下先啦，急放啊，哇，價錢係非常之平啊，價錢已經係反映一切啦，哇，呢度爆咗喎師兄，好，望下佢內容打啲咩先。車架爆碳，正常使用冇問題喎。哇！呢個價錢賣嘅絕對唔係賣緊單車啊，係賣緊勇氣啊！有冇人會真係買呢？已經係生死由命啊，富貴由天嘅賣車盤喎，呢個係嚇，正常使用冇問題喎。依個位仲要係爆到咁樣喎，依個唔知仲有冇其他問題添？只可收藏啊，唔可以踩咯。我覺得佢應該要改造。係啦，已經見到有個係，所以大家咧有時睇啲內容要知道架車如果係裂咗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係唔可以正常使用噶啦。呢啲牌子我都未見過。下面有冇啲特別少少？咦，呢度有部 Specialized 喎。睇上似係黐咗貼紙嚟啊，金色嘅，未見過依隻拉花喎，係咪 SL7 嚟嘅喎？SL8 啊，sorry 啊，狀態良好小花2級嘅，係啊，因為佢係 Specialized 唔係印住 Ezra 啊嘛。金色嘅貼紙啊，原字為黑色，所以你唔中意嘅，我可以搣咗佢變咗黑色。如果係改字嘅話，我覺得啞色會襯依部單車多啲咯。都有講明完美主義者就勿擾啦。係啦，有埋單嘅，咁有單嘅話都會有一個多少少嘅保障啦。有啲咩公路車成日會自動同我彈咗上去？咦，隔離呢度有部外形好似 SL7 啊 Specialized 嘅，但個牌子唔係 TFSA 啊，未見過嘅牌子啊。係啦，都講明啊，同 Ezra 嘅 SL7 車架幾何係一樣嘅。等陣先，上管裂咗少少。唔影響正常使用，夠硬淨，裂咗就唔可以用噶啦。佢影住呢個位係上管嚟嘅，佢呢個角度有啲奇怪，我覺得。Java 呢啲比較入門啲嘅公路車啦，睇得出係。有冇啲勁少少噶？我想睇頂級嘅公路車。OK， 頂級公路車 search 下先，二手嘅。
有啦，Feta 2個月前啊，望落去即時係非常新淨。我覺得買得頂級公路車嘅多數都會比較錫車多少少。Feta Austro Fan 公路車，依一個車款都幾耐以前㗎啦，都2-3年前啦，但都睇得出車主係幾有心去改依一部車嘅。不過落翻細餅影出嚟張相就靚仔少少啊，係啊，扯得有啲勁啊！依度都有個頂級鋁架喎，貴好多喎！依部就係咪跟好多嘢啊？碳纖維輪組，當年嘅頂級，但係套件係7170手變嘅，就係3級。但係佢依一個應該係2級嚟喎，佢個前邊係喎。你睇啲件啦，架車睇上去都新新淨淨啦。係啦，不過隻色咧都唔係我嘅心頭好啊！呢度有部 BMC 喎，睇下先，冇乜點見到有啊，因為睇相先，我多數會睇相先啊。嗱，俾你睇，呢度有花咗少少啊，應該專登影出嚟。不過油翻紅色應該都唔會話太覺眼嘅，呢度都係有啲花啊，即係影啲花俾你睇都幾好嘅，睇得出呢個車主會專登好仔細影咗俾你睇，有邊啲位係花咗嘅。係啦，有花痕，依啲先叫做真係唔影響使用啊！佢依啲係少少係甩漆啊，叫做。睇部車就 OK 啊，冇乜問題，係少少花啫，冇乜興趣喎。其他嗰啲，我不如直接搜尋品牌啦，好嗎？打少咗個 P 字。好，又係依部啦，都係依部啊！啱啱頭先睇過，依個睇下先。正版 DA 輪組，但佢張相唔係喎，同埋點解淨係講對拎唔講車架嘅？佢個標題就係講話賣車架嘅，但係入面內容咧，佢應該要仔細少少講下車架嗰個狀況，同埋依張相影得太朦朧美啊，完全係唔知道嗰部車嘅狀態係點啊，任 check 啊，可能佢預你去問佢嘅時候先 send 啲相出嚟啩，睇下其他啦。呢部咧，睇下先。依一部自行出價咁唔睇啦。6900蚊多馬 F 啊，多馬 F 全碳公路車，價錢反映一切啊，開心版啦係嘛？係啦，打明。佢呢隻顏色好似一隻嘅多馬比較低階少少嘅顏色咯，佢呢隻都幾多係開心版嘅款，反而真嘅係冇乜喎。睇下先，直接立一立先。依度啦，價錢反映一切㗎啦，呢啲係啦，依度係得個車架啫。不過佢應該係全新嚟，佢打明嘅，因為狀況良好啊。依啲就另外一啲款啦，就唔係依家旗艦級嘅嗰一啲款式啦。打明係非常之平嘅，全部都係冇一架係真嘅。頭先見到有部紫色嘅，想睇下，不過啲相影得太朦，都睇得唔係咁清楚。佢遠距離咁樣放大咯，佢將呢一張相再遠距離放大咯，係冇分別咯，其實。我自己放大都得啦，喺度咁樣。雖然價錢反映一切啊，但我都建議前面加個開心版或者 TB。依一個睇下先啊，係啦，好似人哋咁樣，真嘅同假嘅分別係暫時一部真嘅都冇喎，至少依度冇喎。好啦，我哋睇下 Ezra 先。好，睇下先啊！咦，冇喎，冇 Ezra 喎，就係加翻個空白鍵會有啊！你即刻有啦，加翻一畫俾佢啊，或者 Ezra 咁個次係真嘅多少少啊！即刻見到有部啦，價錢啊34000啦，隻色都幾靚啊！其實我幾中意呢隻色嘅黑金色，幾好喎，非常頂級嘅 SL7啊！不過個款式就因為跨咗2代之前噶啦。依款車，咁呢隻比較舊款啲嘅，有冇啲7、8？又或者係咯，呢度有啦，
依個價錢係咪正？車架不是正版，睇唔睇得出啊？大家如果就咁睇嘅話，套件會睇得出唔係真咯。因為你正常真嘅話就好少會襯105再加嘅機械變速啊嘛，正常就應該唔會咁樣裝噶嘛。但淨係睇車架嘅話，我自己冇研究開嘅，其實都唔係話太過睇得出。呢度有一部係咪同一部嚟嘅？似係同一部喎。Y1，睇下有冇破膠茶嘅單車先。冇喎。有喎。OK。就咁睇咧，其實係幾靚嘅。Y1 RS 真嘅同假嘅，其實個分別係好大嘅。佢呢一啲即係前面彩虹嘅呢啲細節位啊、logo 啊、頭碗啊，你真係仔細對比係分得出咯。我自己都有睇過啲圖，係幾容易分得到嘅。好，呢度有部價錢反映一切應該係真嘅。詳細啲資料要 DM 先放喎。可以再平啲，如果我想入手嘅話啦。不過呢個又係都係嗰句啦，價錢就因人而異，有啲人總係想平少少，有啲人覺得抵嘅。Sfero 咯 ，Sfero 點算啊？係唔使串啊，已經有啊。好啦，睇下啦 ，Sfero 應該都多開心版啊，真係特別開心啊啲價錢。2023年款喎，好耐喎，有單嘅，真嘅，好。睇佢啲件都係嘅，冇乜問題啊，都係嗰句靚靚仔仔嘅。少少花，係啦，少少花，唔知係反光定花依個。Volvo 嘅車鈴啊，嗱依架同依架就可以對比一下啦。依架咁個開心版啊，但係隻色咧係一樣嘅。咁我哋睇下先，係啦，打明俾你聽啦，砌咗2個月。就已經放啦，點解放呢？唔知啦。或者色對比翻頭先嗰架個分別都幾大喎。佢係深藍色嚟，但真嘅好似係偏紫色少少嘅，係嘛？有啲分別，定係依個車架佢專登係噴做另外一隻色咧？有幾個零件換咗真嘅，應該放做另外一邊大餅向出面嘅，俾人睇得清楚，睇唔到啊。係啦，咁價錢就依個價錢啊。依度都有部啊，佢呢個係啞色嘅，佢呢個車款都好似係以前嘅拉花嚟嘅，唔打埋個年份出嚟，唔知架車係幾耐之前，咁呢個就要自己去 search 一下咯，至少係24年之前嘅款，係咪咧？係啦，唔知道就唯有咁樣去推斷啦。係啦，影埋啲 BB 啊，跟埋呢啲真嘅就會有呢啲啦。咁見到有一啲嘅車主都好好嘅，有一啲嘅位置花咗即係每一個位置都專登影出嚟啦，好誠實嘅。咁有啲相就影得唔係咁清楚啦，喺唔同嘅角度影多幾張就會好啲啦。除非話係個車主專登係心虛想遮住某一啲嘅傷痕，咁就另計啦。咁我就咁樣睇嘅話，啲價錢上都冇話咩特別太過唔合理嘅地方嘅，即係假嘅就多數4位數咯。雖然都見到有一啲係放到5位數以上嘅，咁而真嘅咧睇上去啲價錢都係差唔多，唔會話離得太遠啦。不過對於每一個人嚟講啦，每架車嘅價值都係唔一樣噶嘛。係啦，咁如果我覺得部車嘅價值高啲，當然個價錢就會再高啲啦。咁如果話想我快啲放出去，我唔介意個價錢低少少喎，咁個車主就可能會放翻低少少啦。咁今日就睇住咁多先啦。咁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喺網上面買一啲二手嘅零件，又或者公路車試過踩坑，又或者係真係買到啲好嘅嘢呢，都可以留言分享一下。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